咁啫嘛。係啊。你基師傅嗰啲射波，做嘢好多。好放心，基本上就。荷蘭同阿根廷啊，同現實一樣，率先打入16強。等先，又嚟啊！仆街。喂。好吧，馬卡爾首開紀錄，剩翻落嚟嘅時間都係荷蘭嘅攻防戰啊！落分樓嗰個再橫傳俾雲尼斯特羅，輕鬆趟入2-0。要交好吧，杜奧巴一己之力啊，但係唔足以帶呢個象牙海岸啊進入16強啊！係。你邊個入得最多波？連翻都幾得肉酸。咩啊？你嗰隊邊個入得最多波啊？有冇定係4球都係唔同人入啊4球唔同人喎。咁邊個侯夫啊？邊個係 MVP 啊？洛賓啦。洛賓啊，好大傳染性嘅左翼。係啊。嗱，呢球係洛賓斬出嚟嘅。係啊。好吧，馬卡爾入2粒喎，但係。洛賓啦，嗰間都係。好吧，呢球都貼主嘅原來。我呢球爭啲入啦，罰球咁樣唔入地啊。確